我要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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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手爛啊！我要啊！呢件咁靚嘅長褸係我見到先嘅。我喺1個禮拜之前就已經見到呢件長褸噶啦。佢哋兩個又試嚟啦。係啦。呢件褸減價都要成9800 yen 啊！因為呢件長褸好受歡迎，減價都好貴噶。要9800 yen 咁貴？我淨係夠錢買隻袖啫。你買到隻袖都好過我。反蟹公園而家有個跳蚤市場，而家正喺度招募緊經營者，各位人士有興趣嘅快啲去報名啊！要咁話啦，我要去跳蚤市場買晒唔要嘅嘢，賺錢買長褸。咁我咪可以賺到錢買長褸？唔好學我都唔得㗎，係你學我先真啊！越野下，渴望得到嘅長褸。呢件褸賣唔賣好咧？都係有啲唔捨得啊！我呢件衫咁新，仲可以着多1年噶喎。呢件衫我好中意，又成日着嘅。真係啊！連一件我唔要嘅衫都搵唔到。爸爸俾咁少嚟用錢，我搞到我乜嘢都唔捨得抌啊！好慘啊！我搵唔到嘢，跳蚤市場度賣啊！你哋有冇啲乜嘢唔要，俾我拎去賣噶？有啊，我有啊。等我翻屋企睇下有啲乜嘢唔要嘅。歡迎光臨。呢一把聲咪係。嚟啦嚟啦！只要你哋攞啲唔要嘅物件出嚟交換，就可以喺呢度抽到非常好嘅獎品，其中包括有新嘅遊戲機啦，同靚嘅毛公仔，中獎機會好高。姐姐啊，我想抽獎啊！嗱，呢個俾你啊！我都好想抽中一個新嘅毛公仔啊！我要新嘅遊戲機。係，咁排好隊啦！排隊啊排隊啊！哎呀，都抽唔中嘅，我都抽唔中啊！我都係啊！真係可惜啦，白色嘅波真係唔中，下次再玩過。咁我就有好多嘢喺跳蚤市場度買啦，咁我件長褸好快就係屬於我噶啦。箱入面係咪真係放咗中獎嘅波㗎？收懶，你弊啦！全部都係白色波，咁咪即係唔會中獎？乜走啦？你去奸啊！你呃人嘅！走先啊！今日我要收鋪走先啦！連細路仔嘅嘢都呃，你咁樣做真係太過分啦！哎呀，好痛啊！你個腦係咪淨係識得攞埋晒啲古惑嘢㗎？衰妹啊，仲懶得識咁樣係嘛？算數啦，佢都已經知錯啦。夠啦，小蘭，你唔好再喐手喐腳。呢個衰妹唔好好咁教訓下佢又唔得嘅。我驚啊！唔使驚，冇事嘅。你個衰人啊！小蘭，唔使理佢噶，你根本就唔知道呢個衰人有幾壞啊！你就係咁天真，唔怪得成日都俾人呃你買埋晒啲唔等使嘅嘢啦！咩話？你點可以講埋啲咁嘅嘢噶？衰到口甜！小蘭，你咁樣講嘢太過分啦！既然你咁樣對我將你嘅秘密講晒出嚟都唔緊要啦！唔好講啊！秘密？你想我唔講又咁樣話我？唔好講啊！估唔到秀蘭咁驚俾人講佢係秘密出嚟，似乎係我好機會。我送外賣啦！喺呢度啦！中女樹咖啡點送外賣啊？你哋叫嘅外賣已經送咗嚟啦。係。你新嚟嘅店員啊？係啊，係你哋叫咗外賣啊？嗬？係啊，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你都係跳蚤市場擺檔啊？係啊，你有咩唔要，俾我攞去跳蚤市場賣啊？冇問題啊。係咁啊，真係多謝晒你啊！係啊，好重啊，咁就可以打探到十蘭嘅秘密，又可以搵到嘢去跳蚤市場賣。今次嘅長褸一定係我噶啦！我翻嚟啦！你送完外賣翻嚟啦？午餐時間我哋會好忙噶，不如你食飯先啦。係，咁我唔客氣啦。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幫我手啊！美柔因為考試所以要休息幾日啦。唔緊要，我有人工收，而且又可以搵到嘢跳蚤市場賣。只要打聽到秀蘭嘅秘密之後，我就唔會幫手噶啦。係啦。做乜嘢啊？之前咧，你咪講過秀蘭一啲秘密嘅。
係關於薛江藍妹掌門人嘅秘密嚟啊！我真係好想知道嘅。秘密咯，冇錯係啊，究竟應唔應該講俾你聽咧？呢個係好大嘅秘密嚟嘅，唔緊要啦，你唔好講俾人聽喎。呢層我知嘅啦。話你聽啊，其實小蘭咧就係點樣㗎？哦，係咩真係？係歡迎光臨啊！請坐裏邊嗰幾張台啊！啊點樣啊？嗰個秘密究竟係乜嘢啊？阿霞，唔該你攞幾杯水嚟啊！啊係。好啦，唔該你送外賣啊！我出去啦。究竟素蘭嘅秘密係咩嚟呢？係出人意表嘅弱點，係唔見得人嘅過去，係咪咁呢？我係送外賣嚟㗎。係啊，唔該晒。一共叫咗4個午餐盒係咪啊？係啊，月尾我會同老闆娘計數㗎啦。係咪月野下？你去咗幫永久姐手咩？秀蘭，唔好意思啊，要你幫我做兼職。估唔到棕櫚樹嘅制服你着得幾好睇喎。多謝你啊！嚟啦，我哋食完飯之後仲要做功課嘅。你有做咩？你咪又抄阿玲嘅。喂，你哋唔係話食完飯就翻屋企咩？大佬，你唔好咁多事好唔好啊？根本就唔係多唔多事啊！我呢度唔係俾你哋休息嘅地方嚟㗎嘛。有得開心你就盡情開心啦。當我知道秀蘭你嘅秘密嘅時候，你就知道味道啦。跟住你就要面對離開薛谷嘅命運啦。你喺度講乜嘢？冇，我冇講乜嘢，我走先啦。佢做乜嘢咧？哎呀，好攰啊！今日真係唔該晒你喺度幫手喎，飲杯嘢。多謝晒你啊！我就算係永久啫。你聽日都要嚟幫手喎。哎呀，我好攰啊，翻去要即刻瞓覺。我竟然唔記得咗問佢關於秀蘭嘅秘密添，激死人啊！聽日記住一定要問啊！成日麻煩你，唔好意思。唔係，多謝，我走先啦。我要盡快打探到秀蘭嘅秘密咧，然之後咧就唔做呢份工咁辛苦啊！月野芽小姐，有冇一位月野芽小姐喺呢度啊？我係有電話搵我嘅。喂，我係月野下。永久小姐，唔該幫我買一盒燒八爪魚丸啊！佢又會完全知道我嘅一舉一動嘅。你究竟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係燒八爪魚丸啊！係啦，係嗰次啊，真係啊，好味啊！趁佢咁忙，應該打探到佢嘅口風嘅。係啦，永久姐，關於秀蘭秘密嗰件事咧，你話公物啊？係秘密啦，蜜糖。係咁冇嘢啦。唔該，同我攞俾人客啦。係，知道啦。午餐2客，意粉同棕櫚樹三文治，仲有奄列炒飯2客。唔該晒你嘅。你啊。好感動啊！佢寫嘅愛寫得好感人。永久姐個外表似乎好堅強，其實佢都有溫柔軟弱嘅一面噶。阿霞，唔該你，係幫我買啲紙巾翻嚟啊！好啊。喺呢度做嘢就要俾永久姐點嚟點去。哎呀，幾時先可以問到秀蘭嘅秘密啦？我翻嚟，你想要錢就攞去啦，唔好傷害我哋啊！
停手啊！好。工藤刑警，排除刑警嗰個。cut。好啊，演技逼真，動作配合得好好，我非常滿意啊！唔該晒你哋。嚇緊你啊！乜我冇同你講咩？冇喎。半人魚獸佢，哎呀，宮廷刑警係我識咗好耐嘅朋友嚟嘅，佢借我鋪頭拍戲，順便叫我幫佢做小角色啊。你好啊，我就台場大白鯊，試過幾次殉職，不過仍然生存，我就係永遠不死嘅工藤刑警。今日我哋有咁多人客，會好忙噶，快啲入嚟幫手啦。係。拍攝場地所有工作人員一共40個餐盒，係由我哋鋪頭負責噶。40個餐盒，而家就要做啊！係咁嘅話，今日咪冇時間打聽秀蘭嘅秘密咯。唔好意思啊，係鐘女士嘅外賣啊。係，唔該晒你啊。係啦，呢度有啲小朋友唔要嘅玩具啊。哎呀，究竟點至可以喺永久姐嘅口中打聽到秀蘭嘅秘密？你話秀蘭嘅秘密啦？永久姐，其實我唔係偷懶噶，我見有啲攰，所以休息一陣嘅咋。你係咪話秀蘭嘅秘密啊？係，冇錯，我想知道小蘭嘅秘密咧。我講俾你聽唔係幾好嘅。哎呀，唔緊要啦，唔該你講俾我聽啦。不過小蘭佢知道咗會好嬲噶喎。最多我應承你，緊守秘密一定會講出去嘅。真係嘅，絕對唔可以講俾人聽噶。係，當然唔會啦。其實小蘭嘅秘密咧就係，係咁多咋？係咁多啦，真係只係得咁多咋？真係只係得咁多咋？真係只係得咁多咋？哎呀，喂阿霞，我係收翻啲外賣嘅餐盒同咖啡壺。我呢幾日咁辛苦，究竟為咗乜嘢啊？一件咁普通嘅事，又點可以算係秀蘭嘅秘密啊？點解阿霞佢仲未翻嚟嘅？有咩事啊，永久姐？你搵阿霞，佢冇嚟過我呢度喎。係啊，唔該晒你啊。你話戴住眼鏡嗰個女仔係嘛？我冇見佢嚟過呢度喎。係，唔使客氣，再見啦。你咁樣呃佢怕唔怕㗎？算數啦，我唔做啦。呢份兼職根本就唔啱我月野霞做嘅。月野霞你喺度喎？你係咪喺度偷懶啊？你收線啊！聽日就係跳蚤市場舉行嘅日子啦，我已經準備好晒啲嘢去賣㗎啦。咩話？聽日咩？送外賣個女仔今日冇嚟過喎，佢冇嚟到啊？唔該你將呢袋嘢交俾佢啊，係俾佢跳蚤市場嗰度賣嘅。佢咁有朝氣，係一個好女仔嚟嘅。咁即係多謝晒你喎。阿霞佢，睇嚟我聽日冇嘢攞去跳蚤市場賣啦。阿霞，永久姐，見你咁耐未翻嚟鋪頭，以為你發生意外添啊！對唔住啊，你係為咗打探秀蘭嘅秘密先喺度幫手噶？對唔住啊。點知嗰個秘密根本就唔係咩秘密嚟，所以我就好失望咯。我真係好想要嗰件長褸。算啦，橫掂春天就到咯。但係我真係好想得到嗰件褸噶。我仰慕嘅人着過同一款式嘅褸，嗰一個人曾經喺我俾人蝦同無助嗰陣幫過我。佢當時嗰個溫柔嘅笑容，仍然喺我腦入邊，真係好有型啊！佢係一個出色嘅人，我要成為一個好似佢咁出色嘅立杯掌門人。所以我要買一件同佢一樣款嘅長褸。原來你真係咁崇拜嗰個人嘅。係啊，但係嗰個人又會點諗呢？如果佢知道你不擇手段要得到嗰件長褸，佢會知？
嗱，係托兒所嘅大嬸送俾你嘅，仲有呢樣係我送俾你嘅，係我多謝你呢幾日搏命幫我手嘅一點心意嚟，可以幫你買得件長褸就好啦。永久姐，真係好多謝你哋啊！今日我哋個目標係可以買到長褸嘅9800yen。喂，警告你唔好用埋啲咁污糟邋遢嘅手段啦！我一定可以買到一件長褸嘅。喂，咪咁啦，呢度已經好多客人啦。係啊，開工賣嘢啦。哇，係小蘭嘅檔口啊！我要買咗佢呢一件連身裙啊！多謝晒，多謝幫襯啦！好受歡迎啊！係啦，淨係佢個名已經夠號召力啦。一開始梗係啲比較受歡迎嘅嘢好賣啲啦。唉，好可愛啊！個公仔幾多錢啊？呢啲公仔每個賣200 yen。你揀邊個？我兩個都中意啊。如果買晒兩個，我就收你300 yen 啦。300 yen 啊？係咁啊，我要2個啦。好多謝你啊！有生意啦，多謝晒你啊！小蘭，我攞咗啲嘢嚟俾你買啊 Thank you，大家。我哋麵店嘅食具有碗、筷子同匙羹1套3件。咁嘅嘢邊有人買嘅？係，歡迎光臨啊！貼紙咧每張50 yen，如果買3張收100 yen，有賣趁手啊，唔快手啲，好快就會賣晒。估唔到佢咁落力喺度賣嘢喎，而且好識推銷手上嘅貨品添。包剪揼，嗱，你贏咗送多一張貼紙俾你啊！仲有30分鐘呢個跳蚤市場就會完結，仲有30分鐘呢個跳蚤市場就會完結。阿玲買咗幾多錢啊？睇下先嚇，8000 yen 咋？咁即係仲爭1800 yen 咯。我哋仲剩翻啲咩貨未賣啊？得呢件咋？乜嘢話？唔好意思。而家一共賣咗8800 yen，仲差1000 yen。姐姐啊，呢個幾多錢啊？就1000 yen 啦。我買咗佢啊。嗱，多謝你啊！好嘢啊！贏咗啦！我贏咗受難啦！真衰啊！咁樣輸俾佢。哎呀，呢一個咪係岩田拉麵店嘅麵碗，我用3000 yen買咗佢啊！係咪真㗎？唔係啊嘛，原來呢個碗係古董嚟嘅咩？我攞嚟嘅嘢終於可以幫到小蘭啦，好嘢！你唔好同我爭，我最先賺到9800 yen啊！但係今次賺最多錢嘅係我受難喎。姐姐啊，我仲話幫你買架車都唔識喐㗎。原來架車係壞咗㗎，對唔住啊。係咁，我退翻錢俾你啊。如果我退翻1000 yen俾佢，咁咪真係贏唔到小蘭。而且呢一個細路，佢又冇證據，如果我抵賴嘅話，嗰個人又會點諗呢？如果佢知道你不擇手段要得嗰件長褸，月野夏，對唔住啊，嗱，唔該晒。喂，月野夏，秀蘭，今次我輸咗俾你啦。月野夏，係啊，你終於都輸咗啊？係咁啊，真係可惜啦。不過我唔想做啲令嗰個人失望嘅事啊。係啦，我有一份禮物送俾你啊。有份禮物？呢件大褸係我以前着過㗎，雖然係舊咗啲，不過永久姐，你就係嗰個？冇嘢，好多謝你啊！我到底可唔可以成為 No.1 辣妹咧？只要你努力，一定得嘅。靚唔靚啊？都不話我呢幾日咁辛苦，反敗為勝簡直係奇蹟嘅。不過今次阿霞好努力，做得幾好啊！冇錯啊，而且佢冇好似平時咁出蠱惑，令我對佢改觀啊！係阿霞。嘻嘻，涉谷新世紀辣妹掌門人月野霞出場。
簡直就係細路仔着咗大人件衫咁。咪咁大聲啦，咁會好傷你心㗎。我對住呢一件傳說中嘅長褸發誓，由而家開始，我要同秀蘭堂堂正正咁樣決鬥，我要搶走你涉谷No. 1男女嘅寶座。秀蘭你受死啦！我一定要報仇嘅秀蘭，但係我好似乜嘢都冇做過喎。